喺有試過咁樣嘅時候，飽或者你飲多少少水，胃氣都會好唔舒服咁樣，到氣收口，會引起好唔舒服，坐又唔安，然之後企又唔掂水，揦住個肚仔時候咧，你真係要收藏我呢個視頻啦。喺日本佢哋本地嘅人都會食呢一個大田威散，少少嘅一包倒落個嘴去，倒落去之後咧飲溫水就得噶啦。多人係都好中意呢種嘅快而準嘅方式，無論你喺旅行或者係出街咧，放喺包包一包。呢個成分咧，其實主要都係啲中藥成分嚟嘅，你快速咁樣幫我哋咧減低咗我哋嘅肚仔不適，然之後肚脹風嘅問題。之後佢會幫我哋係令到我哋嘅腸胃健康。係食太飽，心口下翳住好熱，應酬咧太多，飲太多都得個。時候咧唔係因為你食錯咗嘢，係因為你個腸胃咧而長期咧受到刺激，佢都有壓力噶嘛。所以咧呢一個大田威散咧，真係你要留一包放喺你個 bag 入邊咧，帶出門就啱噶啦。一個人咧，當佢舒服晒咧，做咩嘢都會起勁嘅。